想揾性價比高嘅靚屋，就嚟睇 NC 房訊啦。我係圓圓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位於金色果嶺嘅筍盤，10樓4房2衛，建面係1421尺，而實用就係1722尺。而家業主開價128萬。下邊跟住鏡頭一齊嚟實地睇樓啦。一入門嘅右手邊就係廚房啦，成70尺，有齊抽油煙機同埋灶台，上下2層都安裝咗櫥櫃，一字形嘅佈局好實用。行前少少就到咗呢個50尺嘅細露台啦，可以睇到係做咗封窗設計嘅，平時用嚟做生活露台就最啱，擺洗衣機、烘乾機呢啲家清用品完全冇問題。而我哋都可以睇到喺廚房嘅門後邊都係預留咗冰箱位㗎。行出去就係客廳啦，客廳面積有649尺咁大，而且開間足足有6.8米，視覺上邊好開闊。喺呢邊嘅空位，我哋可以放鞋櫃或者係打造一個大嘅餐邊櫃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前邊就係餐廳位置，呢度放咗張4人餐台，而旁邊都有個餐邊儲物櫃。而家我哋沿住直線行出去就可以見到呢個65尺嘅大露台啦。望向樓下可以見到小區嘅內園景同埋泳池景觀，而眺望遠處可以望到少少山景嘅。整體嚟講，樓間距又夠大，平時喺度種下花草，坐低休息真係一種享受嚟嘅。入返嚟客廳嘅位置，可以見到係配齊咗沙發、茶几、地氈等家具。天花上邊係安裝咗風管機，而且仲做埋無主燈嘅設計。整體嘅裝修係走緊一種簡約現代路線，佈局簡潔又實用。跟住我哋去睇下房間嘅情況啦。首先見到嘅就係50尺嘅公共衛生間，入門嘅位置可以見到有鏡櫃、洗手台同埋馬桶，裏邊嘅淋浴區係做咗乾濕分離設計，仲有埋採光窗，通風效果好好。牆上嘅瓷磚睇落去品質都係好唔錯㗎。行出嚟過到旁邊嚟睇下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嘅面積有112尺，仲配咗獨立空調。飄窗位置係一個細 L 字形，從呢度望出去可以睇到少少嘅別墅景觀添。房入邊可以放到一張細床，再配個衣櫃，空間就啱晒啦。出返嚟，我哋行去入邊嚟睇下第二間房啦。呢間房有124尺，格局同頭先嗰間差唔多，都有個細 L 字形飄窗，望出去嘅景色亦都係基本一樣嘅。房間入邊都配咗獨立空調，喺度擺一張床同埋一個衣櫃係完全冇問題嘅。而家呢，我哋一齊睇下主人房嘅情況。呢間房係一間套房嚟嘅。首先我哋去睇下套位啦，有65尺，整體嘅配置同公衛差唔多。亮點就係配咗個智能馬桶，淋浴區域嗰度都做咗乾濕分離，整體嚟講係好唔錯嘅。行出嚟就係房間嘅空間啦，面積有245尺，配咗獨立嘅空調，仲有一個好大嘅飄窗添。喺度望出去嘅景觀同大露台一樣，但係視野係仲更加開闊㗎，睇得到樓下嘅小區園景同泳池景。而喺飄窗嘅拐角處，仲有個196尺嘅儲物間，空間非常大。後邊位置有埋落地窗添，可以睇到少少嘅別墅景觀。將呢個位置改造成為衣帽間就最啱啦，而且都係配咗空調㗎。最後嚟返個小總結啦，今日介紹嘅呢套單位佈局實用，客廳闊落，露台房間景觀靚，主人房仲有埋超大衣帽間添。只需要買簡單嘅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快啲聯絡我哋實地睇樓啦。金色果嶺位於中山市五桂山御龍山片區，呢2年非常多嘅港澳人士選擇呢一個片區，因為片區入邊有直通巴士站，每日有10班車往返香港。
由御龍山去順昌、大潤發等大型商場係8分鐘左右，未來去到新嘅三甲醫院係3至5分鐘，去中山溫泉酒店都係3至5分鐘。呢一個片區安靜，空氣清新，金色果嶺前邊就係中山嘅高爾夫球場。目前御龍山片區嘅配套越嚟越完善啦，又唔怕水浸喎。雖然係屬於五桂山鎮，但係享受緊三鄉嘅配套，供應性價比非常高嘅區域。如果你嘅預算唔高，咁就可以優先考慮下呢一個區啦。港人社區，同聲同氣。金色果嶺發展商係雅居樂，樓齡大概係11至12年，物業管理公司係雅居樂雅生活，物業費係2蚊2毫一方。呢個小區嘅園林綠化保養得好，係雅居樂物業嘅標杆小區，一步一景，成個小區好似建設喺公園入邊咁。小區總共有10棟洋房，樓層總高32樓。小區入邊有天然氣入戶，實現咗人車分流，車庫係喺負1層嘅。樓下有商鋪、按摩、美容店都比較多。小區仲有個泳池添。目前嘅二手成交均價，毛坯價係7000蚊到8000蚊一平方，裝修價係8000蚊到9000蚊一平方。小區對面就有一間大型超市，買餸買日常用品都非常方便。仲有一間中式茶樓鳳鳴軒，有早午飯可以食。洗車、美容、按摩店都非常多，附近仲有個健身房，可以話生活配套齊全。如果對今日介紹嘅單位感興趣嘅話，歡迎聯絡我哋。